嗱咁速龍點咧？嗱揾阿高雅志嚟啦。咁呢隻馬即係未睇晒㗎。嗱上季雖然話係贏過甜橙，但係當時甜橙就133磅，佢就115嘅。咁但係今季你見到呢隻速龍，亦都係繼續咁好。呢隻馬有冇得幻想下平叔？識點睇啊？你話幻想可以得，嗱你仲要咁喎，真係想問下你，上個禮拜先跑完，呢個禮拜又跑，點解會咁咧？蔡約翰係澳洲練馬師，係你睇唔睇到澳洲嗰啲 Melbourne Cup 啊、金明師啊、金明師啊，係即係3日前 warm up race 有贏咁蔡約翰咪照澳洲 style 嚟做咯，即係唔好諗話誒上一場係特登要贏咗㗎先算啦，呢場可能冇機會，係咪唔好咁諗咧？佢唔咁諗，一場還一場，一場還一場，佢都係希望同馬主贏馬開心啦，係嘛？即係起碼滿足咗馬主或者佢自己嘅好奇心，究竟呢隻馬仲有幾多？咁跑完呢場咪知咯。血統上佢就到嘅，因為佢極速中至個仔2000就到嘅嚇，亦都未即係佢始終非冠軍亞跑到而家，只係唯一就係話佢今次對呢啲對手咧，對佢嚟講咧係一個大跳班，佢就未試過嘅，即係要跳班頂唔頂得順咧，過有頂得順嘅例子，反而呢隻對比楊明飛飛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可以寄望嘅地方。因為雖然佢係2班跳1級賽，咁但係啦，你如果睇翻啦，佢輸嗰2場。輸俾陽光普照今季4個邊啦，啱啱禮拜3有贏落，嗰隻都犀利嘅。輸俾華美之星嗰場，人哋都3個邊啦。係啊。咁你喂嗱，上季又贏甜橙咁樣，係咪真係有啲可以諗下？加埋咧智叔大賽騎師啊，小心啲啊！我就係諗可能佢會唔會即係跑高偉大好多咧咁。如果鬥後勁，係咯。同埋呢一馬你依家仲係有小生，係未改善好晒嘅，仲係譬如好難 settle 啊成咁，係咪所以高雅志會好好多？所以就係話蔡約翰同埋個馬主。都話我贏甜橙咧，我都贏過咯。係啦，而家話你哋話甜橙贏得，點解我隻馬唔贏得啊？咁呢個係有嘅拗橋點啊。咁點解唔滿足馬主嘅要求咧？或者練馬師嘅要求咧？咁點解唔跑啫？跑都咪跑咯，係嘛？咁再數落去，譬如告東尼一隊啦，牛精大師同埋包裝之寶，牛精大師喺度又係好似係咪智多飛咁樣？第一次喎，應該喺前面走㗎啦，都係要帶㗎啦。上次嗰啲1400嗰啲步速就開得好靚嘅。係啊，嗱其實1200、1400就預計之內嘅，佢帶到頭翻嚟贏就之外，但係跑到2000即係 Exit and Excel 嘅馬，我暫時未見過到㗎，即係2000米，同埋呢場係1級賽啦。咁我覺得包裝之寶咧喺個戰略上需要牛精大師嘅地方真係好多，因為而家你都正如我之前介紹包裝之寶嗰時都講噶，佢最好嘅跑法係留後㗎，一定唔係擺喺前面嘅。咁上一次其實咧跑翻嗰場100000米證實到啦，嗱佢試到啦 ，drop 後咗跑追上嚟，跑到22秒幾嘅一樣係。所以今次咧，我相信佢兩匹馬嘅角色應該就係一先一後要咁樣做。平叔覺得包裝之寶點咧？包裝之寶唔錯，呢個馬即係告東尼跑完上一場咧，無師又係試流前鬥後咧。跑完之後，以告東尼嘅作風唔係咁輕鬆嘅喎，應該係磨下嘅喎。告東尼冇磨過呢隻馬，係點解咧？你會覺得啦？呢個就我嗱外家人真唔知。明白係嘛？即係只有練馬師自己知。係我隻馬唔需要磨，唔需要磨，唔需要磨，咁咪去搏搏啦。咁咪心態。因為你睇翻其實包裝之寶咧，其實之前浩然話佢好嗰場咧，我已經話，即係我自己諗啊，其實會唔會喺內欄慳位啊成？咁佢再整一場擺前面慢放嘅都斷嘅。咁但係2個禮拜之後，好明顯上一場你會見到無師咧係一出閘之後一望立心即刻 drop 嘅，係個2個禮拜成個跑法完全唔同晒。咁咪係咯，係咪先？既然試得到啦，咁係會唔會唔同咗咧？呢個跑法先至係佢跑得最好嘅方法嚟，佢內檔都冇乜着數嘅。佢贏加連路錦標嗰場咧，留後啦，兜外檔上嚟贏到清脆利落嘅。雖然當時嘅對手都係只係旅遊名牌啊、卡通飛飛嗰啲馬嚟嘅，但係贏得晒。當時佢個勢係嚟得最好啦，同埋佢跑2000咧個特性就係一加速越加越快嗰種嚟嘅。你一早擺咗佢前面咧，翻嚟冇㗎。咁啊再數落去啦，咁牽動美麗揾阿范義龍啦。咁呢隻馬其實個積啊成嚟到呢度夠唔夠跑㗎？體積就唔夠，即係都要攬幾又係咯，跳班跳好多咯。但係速龍我有遐想啊嘛，即係你第3都未跑過，你跑開第1、第2啊嘛。但係牽動美麗就調轉啦。呢個牽動美麗咧，係呢個練馬師咧，在我睇嚟亦係高人嚟嘅，姓高㗎嘛，高山山係。佢試過快活谷大集，係3個，咁繼續冇停過。又嗰日上個星期2，唔知星期5，佢又係揾隻馬去啱草皮，又係鏟行佢，隻馬頂得住喎。
呢啲咪就係我哋叫做黑馬咯。突然間無端端整個咁嘅嘢出嚟，係嘛？咁啊跑馬嘅興趣就喺呢度啦。俾你估下，係啊？你話小錢博大冇乜所謂。當娛樂呢一場馬好睇到不得了，呢場好睇，好睇到不得了。好啦，第一節節目時間都夠啦，再下嚟嗰節咧，我哋當然係即係諗下大魔究竟點樣點兵咧？